各位網友，嗱，你想聽好消息先定壞消息先？好消息呢，就上個禮拜係連升咗5日，咁呢就係其實由 Liberation Day 所有嘅跌幅都 cover 晒啦，走勢非常之好。嗰個壞消息呢，就係一收市個股市就下跌啦，呢個就係嚇。咁係有兩個壞消息嘅，呢個就係其實一個呢就 Donald Trump 呢就係出咗個貼文，就話呢佢嗰個貿易談判啊，佢可能呢就傾唔掂啦，100幾個國家，咁呢佢就會單方面喺3-4個禮拜內就係宣布呢一個係單方面嘅稅率。嗱，我哋 so far 我哋睇見佢嘅成績係點嚇？傾咗到而家，由4月幾號暫停到而家，傾咗個半月，90日用咗一半，即係一個國家呢一個真正係英國同美國係傾咗個貿易框架，都係個大方向出嚟啫。中國嗰個呢就唔係真係一個貿易協議嚟嘅，嗰個係個停火協議。其他啲以為好好傾嘅國家，日本、台灣、韓國、印度，傾下都反咗面咯。嗱，我就要翻去講個原理，呢個就係咧呢啲貿易協議啊，係牽涉到17000樣利益嘅嘢。舉個例，你要台灣開放食米咁樣，喂，台灣好痛苦㗎，點解啊？因為台灣有30萬農民㗎，呢個影響到嗰啲農民呢冇得撈㗎，佢係要慢慢同你磨先磨到一啲協議出嚟，從來都以斷年計嘅。而 Donald Trump 個團隊係咁冇經驗嘅團隊，想同咁多國家傾，而嗰啲國家又要翻去又諮詢啊又搞呢，根本都傾唔到。傾唔到呢 Donald Trump 就話咁啦。3-4個禮拜喎，佢已經放棄啦，即係佢而家放棄，佢又單方面宣布嗰個關稅率。咁呢個呢，又翻去4月2號發生嘅嘢，即係佢兜圈兜轉，係得一個英國傾掂咗，跟住呢佢又翻去 Square Number One 做翻佢要做嘅嘢。咁我又想問下大家，咁到時佢宣布關稅率，係咪自己降咗落嚟呢？佢本來話收越南49，唔好啦，而家收25，咁啊冇傾過就已經降落25啦。咁呢個就好好笑。但如果佢話整翻咗去49呢，呢個就好大鑊，成個市場就好大鑊。咁呢個呢就係所以我一路對於呢個 Donald Trump 嘅關稅政策同美國嘅股市嘅前景呢，係有極大嘅懷疑嘅。好啦，第二點有乜嘢呢？就目的啊，係將美國嗰個評級由 AAA 變咗 AA 加，係歷史上第一次3大評級公司都將美國都唔係喺最頂級嗰個評價。嗰個原理就點呢？美國今年嘅貿易赤嗰個財政赤字實在太大鑊啦。半年超過咗1萬億，今年咧係有2萬億。咁咧就係點解咧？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就係嗰個國庫債券嘅利息啊，係好高啊！佢今年有6萬億，下個月有6萬億係要 roll over，就要用新嘅呢個利息。呢件事咧就好嚴重，呢個就係成萬億嘅呢個俾利息俾成萬億嘅。OK， 今年美國嘅赤字問題真係好嚴重啊，係會超過2萬億，超過2萬億。其中淨2樣嘢增加咗嘅，點解呢？一個就係嗰個利息啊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，點解今年嘅利息突然間增加？因為你賣咗個國庫債券出去，你應承俾幾多息就睇嗰陣時嘅息。嗰陣時咧好平息啊嘛，你而家有6萬億，去而家
嗰個舊債係 expire， 你要出新債 roll over， 你就俾而家嘅息，嗰陣時幾乎係1%，你而家咧就變咗4點幾個 percent， 有6萬億 roll over， 呢個就好嚴重啦，爭咗3%，呢6萬億爭咗3%，呢個就問題好嚴重。第二咧係福利增加咗，第三咧就係最神奇嘅咧就係咧，阿 Elon Musk 搞咗4-5個月，結果係冇減到，嗰個支出係增加咗，係咪好神奇咧？呢個歷史教訓係咩咧？宋朝幾次下定決心要減啲庸官啊，越減咪越多，係咪神奇？嗰個皇帝都唔信，點解我哋減極都越減越多？好 ，anyway， 因此就低呢個喺盤後咧，美國嘅股票咧就下跌。我相信下個禮拜一翻嚟咧個股市呢次嘅反彈差唔多到頂。其實喺上個禮拜咧就係呢一個。有啲資金湧入去美股啊？點解美股咁旺？係自從4月2號 Liberation Day 之後咧，第一次有咁多資金嘅，有180幾億啊！好啦，我係要問大家啦，呢個就係嚇。咁如果 Donald Trump 3-4個禮拜後，佢又再加翻個關稅去4月2號，咁係咪玩到大家七晒彩啊？呢次即係 Donald Trump 咧，知道關稅傾唔掂。佢就走咗去沙地阿拉伯同埋阿聯酋啊，咁咧就係整啲幾千億、萬幾億嘅雕，愛嚟咧就講啲好消息嚟氹住你。其實嗰啲咧冚唪唥係大餅嚟嘅啫，係畫大餅。好啦，我哋睇整體經濟嘅狀況 ，CPI 係 down 咗嘅2.3，通脹係慢到現在仲係慢咗嘅，關稅咧。嗰個對價格嘅拖動咧，係暫時未曾見到嘅，呢個係要有3個月時間先見到嘅，人哋計算過。第二，但係密芝根大學嘅消費者信心指數好大鑊，跌到50.3啊！呢個咧嗰個中位數係100嘅，低過100咧就係悲觀，高過100咧就樂觀。佢係跌到50.3。同埋咧，就係嗰啲市民對1年後嘅通脹嘅 expectation 咧，去到7點幾，即係話而家無論就業或者通脹嘅數字都係冇問題，但係嗰啲人係預期短期內會有問題。而鮑維爾講乜嘢咧？我要講翻聯儲局鮑維爾講乜嘢咧？鮑維爾就話：而家個經濟係受到個供應嘥嘅拖動。局勢咧就非常之複雜，佢就唔知個經濟究竟會有通脹啊，還是係會衰退先，係唔知加息定減息。有一個聯儲局嘅總裁就話 expect 今年減1次息咋，但街道市場咧仲係覺得佢減2-3次息。即係我係認為咧，今年減息嘅機會啊係好微嘅。以鮑維爾做嘢嚟講，佢一定好謹慎，睇見冇通脹。因為個經濟而家到現在經濟表現咧都唔係太差嘅，佢係冇必要減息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減息減咗落去有通脹，佢加翻上去咧就好大鑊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再睇下幾個投資人士係點。呢個非常奇特啊！呢個巴郡啊 ，Warren Buffett 係賣清晒美國銀行嘅股票，賣清晒花旗嘅股票。將美銀大幅度減持，佢仲係買緊股票。佢唯一咧就買嗰隻酒嘅股票啫。呢個就係呢一個黑石就點咧？黑石嘅策略咧就係買咗好多黃金嘅 ETF，然後係增持咗中概股，好明顯係一種防禦性策略。佢覺得中國嘅經濟相對上係咪會好過美國啊？呢個就係嚇。咁 anyway 咧，就係我嘅睇法係點咧？我嘅睇法，我係認為 Donald Trump 嗰個經濟政策造成嘅損害啊，係未曾顯現到出嚟。
美國經濟嘅底呢，本來係好嘅，其實只要佢唔 Q 搞佢呢，佢就會而家呢應該已經減多厘幾息，美國嘅赤字呢就冇咁大鑊噶啦。但係唔係，佢一搞呢就變咗減唔到息，結果個赤字呢就仲大鑊嚇。咁我就係會喺股票嗰度就會再俾啲意見嗰啲 Patreon 嗰啲人啦。咁又我提大家嚇，我哋嗰隻 NMN 呢兩樣嘢提大家，嘥大家少時間。嗰隻57600呢，每粒係18.4，係最抵㗎啦。呢個係2200幾蚊食4個月，每粒係18.4嘅啫。而且呢仲有 TMG 白藜蘆醇同埋大廠做啦。咁咧仲有嗰隻，我而家用呢洗頭水、護髮素同埋個洗頭鹼咧，嗰隻梳咧，到呢個月底嘅啫，仲有10幾日，就你買咧買兩樣嘢，就會送一個活髮素俾你嘅，同埋個護肝素咧，又係到月底就98蚊，係非常之抵，大家快啲幫襯。OK， 我哋又有兩樣新嘅優惠喎，一個咧就係嗰隻 Q10。如果你食開濕皮文嘅咧，都知道 Q10嘅威力咧好犀利嘅。我家姐咧食完咧，就本來跳得1個鐘頭舞，跳3個鐘頭舞，係令佢增加活力嘅。咁我哋咧就作出特別嘅優惠，我哋從來都冇嘅，而家咧就7折，504蚊啊一盒，係食4個月喎。呢個係好抵喎，120粒，呢個就係。咁平均拉勻即係103蚊一個月啊！呢個就係，咁你哋一定要試下嘅。呢個 Q10真係好多人食完同我讚，呢個係神藥嚟嘅，呢個真係。你上網 search 就知道 Q10嘅功能。仲有咧嗰個停咗，呢個 Q10停咗好耐，所以我特登要睇就係大家。第二咧就係嗰個人參雞啦，韓國人參雞又係停咗好耐，因為禽流感嘅關係。而家先至杯焗翻，咁咧呢隻咧就係急凍嘅，呢隻急凍嘅，急凍嘅咧就係嗰個味道好啲嘅，即係好過室溫嘅，就係咁就人參同埋雞都非常好味，以前好受歡迎，又係冇咗成半年噶啦，大家可以投嘅。